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堅貼地占星頻道。今日有我 Ida，仲有我 Ashley。係，仲有 Scorpio。兩位好，又到我哋7月份嘅星象報道啦。咁啊，7月份嘅星象報道咧，咁啊重中之重咧就係呢個7月尾嘅 full moon。咁我哋一陣間就擺多啲時間俾你哋兩位去發揮呢一個滿月嘅解讀啦。咁啊，首先咧就嚟一個海王星逆行先。咁啊，海王星逆行咧就喺7月7號嘅。咁啊喺白羊座4度啦，逆行咧就會翻去大約1度，白羊座1度到啦，去到年底嘅咁啊。咁啊，海王星逆行咧就係、海王星就代表呢一個睇唔清啊、夢幻啊，或者一啲好有期望嘅一啲感覺，係咪？逆行嘅話，可能就係會令到你更加睇唔清啊，或者需要多啲時間去理解真相啊，去理解嗰件事嘅核心咁樣噶嘛。咁啊，到時候當然啦，喺個人嘅層面上未必係好明顯嘅影響，但係大家在心中啊，因為冥王星唔係海王星就已經逆行咗啦。咁啊，去到7月10號咧。金星就入處女座啦，咁樣咁啊，金星入處女就係一個唔係太好嘅位置，因為啊，金星係咪講求呢啲外價值嘅嘢，喺一個咁識計數嘅層面上面係唔 friend 嘅，但係呢個時勢係咪啊？所有嘢大家都要識計數係咪？所有嘢都係講性價比，咁所以冇所謂嘅，我覺得，只不過就大家就係啊，去到處女座嘅時候咧。大家可能就會對一啲數字啊、一啲關係上嘅比較計較咧，就會係上心啲咁樣啦。好，跟住就7月14號嘅巨蟹座新月。咁啊，巨蟹座新月咧就係喺7月14號嘅晚上，即係下午嘅5點43分啦，就喺呢個巨蟹座嘅21度位置。咁啊，交俾 Scorpio 先，咁啊解釋下呢個新月有乜嘢星象呢？好啊。咁呢個新月咧，咁就喺呢個7月14號咧，晏晝呢個5點鐘咧，咁就出現嘅。咁啊，呢個新月咧比較重要嘅就係咧，呢個新月咧就咧啱啱好咧隔離咧就黐住一粒咧逆行緊嘅喺巨蟹座嘅水星喎。咁啊，一個水星逆行咧，其實咧都會令到大家咧都會比較思潮洶湧啊，比較多少少自己喺度反芻翻自己過去嘅事嘅情況嘅，再加埋呢個巨蟹座嘅新月啦，咁啊巨蟹座都係一個比較情緒化少少嘅星座啊，咁所以咧就係喺呢段日子裏面咧，小心一啲咧比較情緒嘅操作咧，係會影響咗你自己嗰個重要嘅判斷啊，咁啊亦都順帶提一提啦，所以喺隔離嗰個星座嘅，咁啊喺呢一日咧就咁啱咧就係呢個木星咧同埋呢個冥王星咧就咧。產生咗呢個對分相嘅，咁啊佢都比較接近呢個新月，但係始終都係隔咗個星座，因為嗰個木星喺呢個獅子座嘅，咁啊都會大家注意一下咧，咁啊呢一種情況咧都可能會放大咗咧我哋個人嘅情緒咁嘅，咁啊 Ashley 你有冇啲咩諗法咧？冇，我覺得都幾，我覺得一接近到夏天咧，嗰啲星盤，即係嗰啲行星開始有啲即係有啲接觸咧，各樣嘢咧，就好似成件事好似真係好似天氣咁樣咁火熱啊！即係好，佢哋好活躍咯。嗱，你頭先睇下今次嘅新月啦，就有木星對上個冥王星啦，跟住仲有個火星合上個天王星啦，雙子座。咁我覺得係會唔知咧個世界會唔會真係繼續喺度針鋒相對啊，或者係大家都係靠 social media 傳話咁樣啦。咁啊係，因為其實冥王星嘅誒即係其實冥王星都有巨大嘅意思係咪？加上木星嘅擴張，其實可能有一啲事情嘅發生係會變得好巨大同好擴張咯，就要同呢個新月有關嘅話，相當極端化嘅一個係啦，情極端緒，化係。係，同埋都係始終巨蟹座都係主情緒啦，水星逆行咧都會令到嗰刻嘅大家嘅理性都係比較難以去到運作啊，甚至斷斷地線嘅，咁啊理性斷線再加埋放大嘅情緒咧，咁啊係啊，大家都要比較小心，有買股票朋友仔小心市場嘅動盪啦，咁啊都係噶，即係啲好多時候咧，而家我哋嘅股票咧已經去到即係今日暫時係6月16號，6月19號啦，錄音嘅時候，咁啊就其實大家見到咧，
而家嘅股票咧，好少真係所謂咩睇咩基本面啊，大家真係好有耐性咁慢慢投資啊，真係個鬼個咧都係咧見住跟風就殺衝入去嗰啲，但係極端嘅情緒真係會好影響嘅。我極咁端嘅情緒。係啦，所以大家都係要小心啲。我覺得呢個新月都頗為極端下。因為其實你要睇翻，除咗我哋頭先睇到個木星同個冥王星啦，咁其實仲有個海王星，其實都三分咗個木星木星木星嘅木星嘅，咁其實都係成件事又係加強咗嗰種情緒上面嘅擴張，係即係突然之間少少嘅嘢，可能突然間又放大得好犀利咯。咁我覺得超有自信咧，有啲人會，因為木星獅子係一個自信嘅表現啊嘛，我會覺得即係可能係係加埋海王星就係話，哦，我係相信自己係超有相信自己係自自係信，相信自己係得嘅咁樣咯，係跟住之後就做啲好危險嘅嘢咁樣，咁好難冷靜噶喎，點睇啊？Scorpio 呢個冇冷靜，冇冷靜，我哋主宰唔冷靜啦而家，我哋咧，我覺得我哋講咗咁多巨蟹嘅新月冷我哋講咗靜唔到，我哋講咗咁耐咧，成日都叫人啊，你要諗清楚啲定點樣咧？跟住經過我哋之前錄音之前嗰1個鐘之後，算啦，我哋放棄。放棄冷靜唔到，所以真係係風元素嘅月份啊，因為一陣間其實某程度好多嘢都要冷靜地處理，但係咧月中可能就係呢一個情緒爆發嘅期間啦。咁啊之後咧，阿太陽咧喺7月23號咧就正式入呢一個獅子啦。咁啊即係入廟係咪？恭喜即係所有獅子嘅朋友啦，就入咗你嘅生日月啦。咁啊，亦都係太陽咧就翻去佢自己最 friend 嘅星座咁樣啦。咁啊可以即係開心係嘛？即係提高嗰個開心嗰個氣氛啦，可以去。咁啊，而家我哋就係水星逆行緊啦，巨蟹座咁啊，咁啊，去到7月24號咧，啊水星就會順行啦。咁啊，某程度都係好好嘢嚟嘅，係咪先？因為喺呢個情緒嘅水星，即係水象星座嘅水星裏邊咧，順行翻咧，就會應該係可以啊諗嘅嘢咧，唔該，唔好就係俾情緒影響得太多。我哋一定我哋而家要開始抽離一下先，OK？好啦，去到最後咧，7月29號咧就係呢個。水瓶座滿月喎，係咪啊？我直情唔掂佢啦，咁啊交俾阿 Scorpio 講呢個水瓶座滿月開始。哇，好啦，咁啊我就講講呢個水瓶座嘅滿月啦。呢個滿月咧就喺呢個7月29號嘅。咁啊呢個7月29號嘅滿月裏面咧，哇，咁啊點解 Ida 咧陣間彈開咗咧？因為咧呢個滿月都頗為極端下嘅。咁啊首先講下呢個月亮咧就喺呢個水瓶座嘅6度啦。咁啊太陽就自然喺呢個獅子座嘅6度啦。咁啊咁啱得咁巧咧，呢個太陽月亮嘅對分嘅時候咧。同時呢個月亮咧就咧合上咗呢個逆行中嘅冥王星喎，咁而呢個太陽咧就合上咗呢個獅子座裡面嘅木星喎，咁啊嗱，剛才都已經講啦，呢個係無論木星定係冥王星都會出現一個擴張同埋極端化嘅情況嘅，咁啊而滿月咧佢更加亦都係大家呢個情緒高漲嘅一個時期啦，咁啊嗱，既然係咁咧，即係呢個。組合咧係咁強調呢個獅子同埋水瓶座嘅呢兩個對宮嘅軸線嘅時候咧，咁我就講多少少有關水瓶座嘅一個特性啦。咁其實咧水瓶座咧係即係佢係一個風元素嘅星座，好強調一種理性啊，好強調一種邏輯嘅。咁但係不幸地，因為佢係一個固定嘅星，都係一個風象加埋固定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佢哋嗰套邏輯咧係有一種好獨特嘅自己嘅框架喺度。佢唔係咁容易去到咧，被人哋動搖到佢嘅信念，或者佢認為啱嘅事物啊。咁啊咧，所以就當呢個冥王星咧同埋月亮咧一齊合相喺呢個水瓶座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嘅情緒咧都會進入一種咧好強烈嘅自我誒、自我合理化啦，甚至乎有少少咧係自我內耗緊嘅一種情況，會有一種感覺就係咧我孤獨嘅。我身邊嘅人都唔會理解到我嘅，甚至乎就係點解隔離咗一啲人係唔理解我都係嚟佢哋做嘅事咁蠢咧咁嘅嘢，有少少唔能夠去到即係同咁多嘅即係大家身邊嘅人去到 negotiate 去到合作嘅一種情況啦。咁同時咧呢個木星咧就合上呢個太陽喎。咁太陽都係一個比較自我中心嘅行星啦。咁木星亦都將佢放大埋喎。咁咧。呢個兩個組合咧得出嚟嘅結果咧就係一種咧
大家係同溫層嘅，就大家可以圍一圍黐埋一齊。但係如果大家一旦係唔有少少唔能夠協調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就情緒爆發咧，就嘈大交啊，跟住就嘈到好難去到修復嘅地步啊。咁啊，所以就哇一睇我都覺得呢個滿月係非常之激烈啊。咁啊，Ashley 啊，你身邊有冇啲咁嘅例子可以講下點激烈法咧？將我不嬲都講咗好多個月嘅水瓶座嘅事蹟㗎啦，咁樣。咁其實係真係佢哋真係會形成一個同溫層。如果你唔係佢哋嘅入邊嘅人嘅話，或者係同佢嘅理念唔同嘅話咧，咁佢就會去即係唔會即係唔當你係朋友啊，或者係你唔係佢個即係 area 嘅人咯咁樣。所以我係覺得呢一個係水瓶座嘅自己一個嘅特性啦。咁但係你如果講緊呢個 full moon，佢對面都係個獅子座喎，仲要今次呢一個嘅滿月咧係太陽獅子同埋木星獅子合相係6度喎，兩個都係6度。我覺得係即係嗰種，因為獅子本身都係一個固定星座嚟噶嘛，咁其實佢自己係好主張，我哋應該要交俾 Ida 講一係喎，啲，我上升係喺呢個前度數，你哋到時記得撳住我，唔好咁自大狂妄喎，唔該。即係佢哋太陽獅子嘅人係好有自信心噶嘛，跟住佢哋好想去展現自己嗰種嘅魅力、個人魅力啊，各樣嘢。咁我覺得加埋個木星嘅擴張嘅話咧，我諗係佢都睇唔到人噶啦，睇唔到，睇唔到，睇到自己。眼尾都睇唔到你哋。我諗緊，如果呢一個嘅滿月，呢一個嘅對象，你會覺得掀起一啲乜嘢嘅浪潮啊？即係有啲咩問題會發生呢？不如你具體地可唔可以解釋下啊？其實太陽獅子呢種自大狂妄，或者係對於呢個風元素嘅水平係咪？或者而家呢個風世代嘅時刻，其實我哋係喺個咩嘅水流裏邊咧？其實講真句。咁唔知大家咧有冇留意到咧？最近個實習醫生咧，有個實習醫生出咗一單嘅新聞啦，就話佢用咗別人嘅account 啦，去登入咗一啲醫院嘅系統去睇病人嘅資料嘅。咁呢一個咧係好典型嘅，我覺得係好似呢一個嘅滿月發生嘅事咯，因為你要睇到咧，嗰個實習醫生咧，嗰個女嘅實習醫生係好個人嘅，成個人係好有自信心啦，同埋係好做自己嘢嘅。咁所以佢可以係將自己啲即係知道，我唔知佢知唔知道，其實有啲嘢係唔可以放上網啊，或者係要低調啊，定點樣啦。佢乜嘢都擺晒上網度去展示啦。譬如佢即係佢用咗私家嘅即係公家嘅嘅器材去照自己嘅膝頭哥啊，各樣嘢啊，或者係一啲私人嘅嘢都擺咗上網去睇啦，去製造一啲嘅流量啦。去表現自己係實習醫生嘅一個故事啦，各樣嘢，但係佢冇去遺漏係自己其實係一個專業人士，係應該有少少嘅，唔係應該有少少，係應該要尊重自己嘅職業操守咯。咁所以係呢一個嘅古仔就係好呢個滿月就係嗰種嘅對象啊。然之後咧，佢哋嘅群體咧，嗰個組織咧就覺得佢做得唔好，然之後就發生咗連串嘅事件咯。同埋補充下先啦，嗰位女實習醫生咧，其實佢都係有個 YouTube 嘅 channel，咁啊佢都可以咁講啦，即係話一個 KOL 啊，咁啊當然唔係去到百萬訂閱嘅級別啦。咁啊，其實喺呢個故事裏面咧，咁啊我就會即係始終佢係一個好年輕嘅人啦。咁啊年輕人，尤其是呢個世代嘅年輕人咧，佢哋係真係好重視自己喺一個社交平台上面嗰個形象。多於喺一個現實世界上面咧，佢嗰個操守啊，或者佢嘅形象，咁呢種亦都係一個風世代咧，好常見嘅一種特徵嘅。咁啊，因為始終呢個互聯網啊個世界咧，係同呢個水瓶座嗰啲有關。水瓶座咧，因為大家如果要用YouTube 啊，要用Facebook 啊嗰類咁嘅系列咧，佢哋有一套演算法嘅系統咧，就係你中意睇啲乜嘢，佢就推啲乜嘢俾你睇。咁所以你喺網上面接觸嘅人咧，大部分咧都係其實同你圍一圍嘅同溫層，或者你自己個 AI 覺得你 search 過你有興趣嗰啲嘢咧，佢就會將嗰啲嘢推返俾你。咁
所以咧，亦都好符合翻阿 Ashley 所講啦，即係就係一種群體與個人嘅一種拉扯。咁啊，嗰個女醫生就自然好想喺個即係喺自己個YouTube 嘅頻道上面咧，就咧即係好多人 like 啊，好多人剩啊咁嘅嘢啦。咁啊，而佢本身咧將佢推向去到咁極端，就係要喺公立醫院度照膝頭啊，又或者做好多好奇怪、好失德嘅事咧。咁亦都係多多少少咧，亦都係佢哋嗰啲網友咧，佢追蹤得佢多嘅時候咧，佢為咗去留住呢班網友嘅時候咧，大家一齊產生一種咁嘅互相拉扯嘅互動嘅時候咧，佢就將呢件事去到越走越極端嘅地步，亦都多多少少好多時候我見到好多所謂自媒體嘅YouTuber 啊，一啲即係住啲咩直播間打賞啊嗰啲咧，其實佢哋未必係真係自己想做嗰個咁嘅內容，而係佢哋係被嗰啲群體，即係佢睇佢打賞嘅群體咧嚟到咧，為咗討好呢啲群體咧去做佢哋需要做嘅內容咯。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幾風世代嘅情況。咁啊我多多少少係有少少擔心嘅，因為呢一種即係大家混喺個同溫層度咧，大家喺度為咗為嘅情況咧，係會令到呢個整體個現實嘅社會係更加撕裂啦，更加好難去到互相同人合作嘅。咁啊尤其是呢個滿月啦，都會提醒翻我哋大家。咁啊呢種情況咧，其實可能未必係對自己或者對身邊嘅人係一個好事啦。咁啊，阿 Ida 點睇啊？咁如果係咁，獅子座嗰種要自我感覺良好嗰個感覺，咪唔良好咯？係咪咁講？即係唔係我覺得嗰啲繼續良好，繼續有得走有飲添，佢哋繼續良好。佢哋係咩個人感覺良好嘅，但係隔離啲人睇住佢唔良好啫。吓咁大鑊？唔係好即係你有陣時咧，你上 Threads 啊，上 IG 咧，你睇啲人留言咧，你覺得好恐怖嘅。有一樣嘢就係咧，嗰啲人中意你嘅時候咧，就托對你好行啦。跟住之後，你可能成為某一個話題嘅時候咧，跟住咧，你會成為一個眾矢之的嘅時候咧，跟住咧，你嗰個戶口咧喺下面咧，瞬間就會變成一批鬥場咯。咁你嗰啲人嘅翻轉係好快嘅，你原底嗰班 fans 就會唔見晒，就會幫你即係同呢班 fans 同對方對罵一陣之後，發覺哇，即係眾怒難犯咁，到咗結局又係你繼續係一個 YouTuber，不過係一個俾人鬧嘅 YouTuber，咁即係呢種翻去到轉嘅嗰個滿月，大家講嘢使唔使小心啲咧？我覺關唔關得其事嘅？實唔關事係咪小心其實永遠唔到講嘢，小心唔到永遠講嘢慎言係好事嘅，但係到嗰陣時你情緒大爆發就好難講。同埋可能其實我哋講乜，佢要針對你都有辦法針對你噶啦，唔關你講嗰個內容事噶嘛，係咪咁嘅意思？都可以咁講啦，即係好多時候只係情緒發泄嚟啫，大家好多時候都好難講。好咁啊，嗰日嘅其實嗰個即係太陽獅子同呢個月亮水瓶嘅對分咧，同時間都有同呢一個海王星同埋天王星呢兩粒外行星咧係有即係一個良好嘅相位嘅咁樣。咁啊會唔會係啊？其實我哋依然係睇到好美好嘅事實嘅一面。而依然就係好似好冷靜地抽離，好似我哋而家咁，好冷靜地抽離去觀察而家所有發生嘅事情。咁唔知啊，我覺得嗰個困難點會落喺呢個人際關係上啦，因為對分上啦，係咪先？只不過就係話啊，可能有人行出嚟話俾你聽，喂，你而家所做嘅嘢係唔 OK 嘅喎，係有問題嘅喎，令到你嗰個自我感覺變得有問題，或者係唔開心，或者係個情緒會翻去，即係即係更加激烈嘅一個位置咁樣咯。我自己覺得，我成日都覺得咧，佢呢個木星合咗個太陽，而且佢又強相位啦，即係阿太陽本身強相位咧，太陽獅子強相位咧，我覺得都未必睇到有啲咩嘅困難之處，係咪啊？係覺得你哋唔了解我，是但咯，冇係你哋嘅錯。係啊，全部都係你哋嘅錯你唔理解我，係啊，你哋唔好我仲踩獅子啦！你話俾水瓶知佢哋要做啲咩先得㗎？水瓶座嘅人，佢對分呢個佢嗰個水瓶係合咗冥王星喎，呢單嘢係嗯，會唔會係水瓶座我哋有一啲思維上嘅嘢要徹底地去即係唔再諗係咪重新調整咁樣啊？譬如話假設啊股票係賺大錢嘅，但係可能去到嗰刻，喂原來股票係有好大嘅風險，我哋使唔使重新調整咧？即係類似呢啲
咁嘅諗法要去洗敵咧咁樣咯。但係佢跟住個冥王星喎，咁應該都係出咗事先至會醒覺哦嘅 friend 即係如果萬一出事就會醒覺咯。係啊，即係你而家提醒佢係應該唔會理冇你，事發生。佢照樣槓桿，共照佢哋10唔會理倍槓你嘅桿。照想理得你。係啊，喂，咁你因為事實係佢而家真係每一日都可能賺好多錢，你而家點樣同佢講叫佢冷靜啲咧？冇唔會咯，係啊，你要等佢有一日即係唔知點解又跌咗500點咁樣，咁佢咪知道哇鐵的教訓係咪先？咁所以血的教訓，所以我覺得係呢個係我係啊，即係冥王星喺隔離，我覺得真係要發生咗就會知道發生咩事嘅啦。咁啊係，一定要有啲事故，唔係即係我唔係唱衰大家，即係可能有啲事情發生先至會令到大家徹底地去即係重新檢視或者點樣去睇清楚事實咯，就係咁樣咯。好，有冇補充？因為今個月都係得7個星象係我哋今日會講咗嘅，咁樣有冇什麼補充？兩位？冇嘅話，咁啊多謝兩位今日嘅分享啦。咁就好熱啊啲天氣係咪？今日即係端午節，好彩冇落雨係咪？之前琴日嗰日又黃又紅又黑，又黃又紅又黑，你乜輪住嚟嘅？琴日落大雨，落到今日冇事發生，咁啊可以一陣間出去睇下撐龍舟咁樣啦。咁就係啦。咁啊，我哋到下個月8月啦，先至再同大家分享星象嘅報道，好冇？好，好，拜拜。拜好，拜。多謝，拜拜。